人唔識名佢。根據瑞銀2025年嘅全球房地產泡沫指數，香港係全球樓市負擔能力最低嘅城市。一個香港人要工作足足14年，唔食唔用先可以買到一個60平方米嘅單位，係14年嘅全部人工，唔係14年嘅積蓄，係14年嘅總收入，一分錢唔花先夠。呢個數字背後嘅問題唔止係供求，係因為香港樓市喺過去10幾年不斷被由外地傳導入嚟嘅流動性推高，而本地人嘅工資根本追唔上呢個速度，所以係咁一個畫面。喺銅鑼灣一個20幾平方米嘅劏房門口，住喺入面嘅人每個月辛苦儲落嚟嘅錢放喺銀行得0點幾厘息，通脹食去購買力。而同一時間，個樓業主坐喺佢本來已經買好咗嘅物業度，唔使做嘢，資產本身已經因為遠端嘅貨幣政策而升緊值。呢個唔係懶惰對努力嘅故事，係有冇資產對冇資產嘅故事，係遊戲規則本身嘅問題。依家我哋要搞清楚一個技術問題，就係量化寬鬆點解會導致呢個結果。當聯儲局宣布買入國債同按揭抵押嘅21.1%，呢個唔係自由市場嘅自然結果，係貨幣政策嘅直接後果。但係你而家可能會問，美國人嘅事同我香港人有咩關係？關係好大。死亡。去到1990年，塔伊夫協議簽咗啦，仗就打完，但係問題咧就未解決。真主黨成為咗唯一可以保留武裝嘅政黨。